今次介紹一間深圳精緻東北料菜，同大家食開嘅東北菜唔同，呢度主打東北滿族菜，海鮮菜式比較多，而且採用渤海灣海鮮烹調，營養價值非常高，兼且呢間餐廳對刀工、火候同造型都十分講究，呢度嘅食物絕對會令你對東北菜有不一樣嘅體驗。想知我食咗啲咩？就快啲留意以下影片。行行吃貨。首先分享前往路線，咁我哋今集呢就係去後海站啊。咁隨住深圳灣口岸嘅地鐵開通之後呢，咁如果呢我哋經深圳灣口岸過關上深圳，再轉乘深圳地鐵，2個站呢就到後海站噶啦，唔使轉車，好方便噶。咁大家都可以參考呢一個搭車路線。我哋由後海站 K2 出口出，沿住商場直行，去到盡頭位置我哋轉左，然後一路直行，見到 B 區門口，我哋轉右，搭升降機上3樓，去到3樓之後，我哋往右邊出口行，然後轉左直行，就會到達我哋今次介紹嘅餐廳——奉天繁華精緻東北菜。店鋪環境非常之靚，採用民國新中式風格，輕奢簡約裝修，唔似傳統中式餐廳咁，多咗一份現代酒館嘅精緻感，營造出高貴格調。餐廳亦都有多間包廂房，客人可以提前預約，方便家庭及朋友聚會。餐廳亦都有乾式熟成櫃，佢有恒溫兼且保持濕度同殺菌功能，優化保存食物風味同質感。咁而家試試佢哋嘅菜式先。呢個呢就係長白山蔓越莓鍋包肉啊！咁佢成嚿呢都係炸到脆卜卜咁樣噶啦。咁見到呢，佢係炸到金黃色嘅，然之後呢再上咗一啲酸酸甜甜嘅蔓越莓肉啊！咁平時呢成日食蔓越莓嘅一啲光果啦，咁就未試過呢將佢呢變成一個醬汁呢嚟去做一個調味喎。咁今次呢呢一個呢係我第一次食啊！嗱，咁佢啲醬汁裏面咧，真係咧有一粒粒嘅蔓越莓嘅乾果嘅，好味啊！東北菜咧成日都會食到呢啲鍋包肉噶，中間嗰個肉咧都係好腍啦，好容易咬開，成嚿咧就係炸得夠晒脆啊！咁佢咧炸到脆卜卜啦，再加上個醬汁咧酸酸甜甜啦，所以咧大人細路咧應該都係非常之中意食，尤其是蔓越莓咧對女仔都好好啊，食多啲都唔驚。平時咧成日都見到乾式熟成牛扒啦，咁今次咧就第一次食咧乾式熟成鴿子腿啊！呢個咧係鴿嘅腳嚟嘅，咁見到都好大隻哦，好特別啊，好豪華嘅。咁佢咧成個擺盤咧都係非常之精緻噶啦，見到下面咧有一啲石春啊，上面咧先至咧去再擺呢個鴿子嘅。咁呢個鴿子腿咧做咗乾式熟成之後咧，咁佢嘅水分咧就會蒸發咗啦，而且咧仲可以去除到咧佢本身嗰隻家禽嘅腥味，所以咧佢完全一啲都唔腥嘅。呢一個做法咧就係咧混合咗一個西式嘅元素落去啊！呢一個咧係一個新派中菜嚟嘅，真係。咁而且咧呢一度咧係唔使上皮水咧，都可以咧做到佢脆卜卜嘅效果喎。依家咧就要試下。好驚豔啊！咁呢個鴿子腿咧咬落去咧，中間係爆汁噶，係有少少咧有啲湯汁嘅感覺，但係其實咧係呢一個咧呢一個鴿腿嘅本身嘅肉汁嚟嘅，所以咧佢係哇冇諗過咧佢係爆汁嘅。咁而且個皮咧係好薄好脆啦，佢唔會有多餘嘅脂肪噶，所以咧食落去咧一啲都唔肥，而且係好鮮味啦。佢係令你咧更加食到一種肉香。所以咧呢一個咧鴿子腿真係唔係度度都有得食啊，好好食啊！呢個咧一定要帶長輩嚟試下。呢個咧就係紅油蒜汁浸脱蜘蛛手凍，咁佢咧個名又可以叫佢做海鮮凍啊。呢個海鮮凍咧賣相好精緻啊，成個金元寶咁噶。咁如果大家新年過嚟食飯嘅話咧，一定要嗌呢一道餸，因為咧非常之好意頭啊。膠原蛋白，中間就見到所有海鮮，好得意噶，中間咧有成粒蝦仁噶，呢度咧仲有成粒片肉添啊，好鮮味啊！咁而且咧佢好特別嘅就係咧佢個醬汁咧就係有酸酸辣辣咁樣啦，而且個蒜香味好濃咧，好惹味嘅，好好味啊！
咁呢一道咧絕對係一個手工菜嚟嘅，大家咧都可能咧會驚呢道菜咧會肥啦，但係其實咧佢一啲都唔肥，因為咧佢係用咗一個脫脂凍嚟嘅，所以咧佢係咧食落去咧唔會令你咧覺得有累贅啊，或者係油膩嘅感覺，係非常之清爽。咁再嚟介紹咧，呢個就係蝦虎肉缽缽菜。咁見到咧上面咧就係有好多瀨尿蝦啦，亦都係咧佢哋所講嘅皮皮蝦。佢個名叫缽缽菜啦。咁中間咧的確係有好多菜㗎。咁佢整個做法咧就係出面咧仲有個蛋皮添㗎。咁啊見到咧有隻皮皮蝦喺度啦。上下咧就係煎咗一啲流心蛋咧，或者係荷包蛋咁樣咧去夾住佢咧，係好似一層層咁樣㗎。哇！咁中間呢個菜心咧，佢係咧非常之腍啦，而且一啲筋都冇嘅，入口就會化咗嗰隻咧，唔會有纖維嘅感覺，咁會食到一種菜嘅清甜味啦。咁另外咧就係個蛋味咧好香濃啊，個蛋汁咧好好味啊，好好食啊！長輩一定咧唔會詐型，因為佢成個菜式咧雖然係好似好簡單嘅食材啦，但係其實擺埋一齊咧，呢一個咧係一個精緻料理啊！試埋個皮皮蝦，呢個皮皮蝦咧就係呢道菜嘅靈魂，因為佢好鮮味，而且咧肉質亦都係好彈牙啦，連埋個蛋味咧，嗰個蛋白質嘅味道咧好鮮味啊！再嚟同大家介紹咧，呢一個就係主食嚟嘅，咁佢個名咧就係叫做特色筋頭巴魯牛肉敷餅。咁見到咧佢中間咧真係有個呼拉圈嘅嗰個餅啊，而佢嘅食法咧就係咧將呢個敷餅咧去切開一半半啦，咁就見到咧店員咧就幫我哋咧將佢切開咗，然之後咧就可以咧攞住呢一個敷餅咧去點汁食啦，同埋夾埋啲牛肉一齊食嘅。哇！個餅咧就沾滿晒汁啦，咁依家咧就試下個餅先，好好味。個醬汁咧有啲似柱侯牛腩汁嗰隻咧，但係炆到好腍啦，同埋好濃郁嘅柱侯牛腩煲。下面咧真係有白蘿蔔啦，又有牛腩咁樣。嗰個味道咧係好濃郁，我覺得有少少似一個薄身魚嘅饅頭啦。咁佢咧亦都係好有筋性，咬落去軟綿綿咁樣嘅。東北嗰邊咧未必食咁多米飯，咁呢個咧就會佢哋會食下啲包咧，即係呢啲餅啊去替代嗰個主食。係大嚿牛筋啦，咁呢個牛筋咧夾一夾咧已經知道佢係炆到好腍啦，同埋咧佢係又係炆到透晒咧，定係好入味嘅。入口即化噶，咁之後咧仲會食到有啲黏黏地住個口啦。咁呢個牛筋咧炆得好好味，又真係好似牛腩煲咁樣啦，就係咧連個牛腩即係個蘿蔔咧都係炆到透晒嘅，見到咧啲醬汁咧係已經滲晒入去，好味啊！個蘿蔔勁腍。接住落嚟介紹呢一道菜咧好特別啦，咁見到咧佢係一個小菜包咁樣嘅。佢個名就係叫做菜包，咁佢咧亦都係咧一個上飯包嚟嘅，裡面咧係有飯㗎喎。咁我咧就試下娃娃菜呢一個先，好靚啊！咁佢咧用娃娃菜包咗嘅，而佢食嘅時候咧，旁邊呢一個係雞蛋醬，一啲肉末醬咁樣嘅，好多料㗎，見到個醬汁，咁就可以煎，咁樣咧煎嚟食啊，咁樣啦。咁見到咧呢個少少肉上去，中間咧包咗少少飯嘅，然後咧呢一個醬汁咧就係偏鹹啲嘅，咁啊襯埋呢一個包嚟食咧就係啱啱好咁樣。跟住呢一個咧就係用紫蘇葉包嘅，好得意喎。咁佢咧就係有個飯仔咁樣啦，又係咧可以點呢一個醬汁，好好味喎。呢個咧可以話係東北嘅壽司啊！真係好似咁佢咧就點咗之後咧，個醬汁咧又係好惹味啦。咁再加埋咧呢一個咧，本身咧就係一個小飯仔啦，同埋有派菜，個味道唔會話好長，加埋一齊咧超好食啊！接住落嚟介紹呢一個咧叫做榛磨滷肉末燒海參。咁我試試佢個醬汁先，個醬汁咧就係下面咧用咗大興安嶺嘅榛磨，一種菇嚟嘅。呢隻菇咧好好味啊，近似牛肝菌啦，真係好好味嘅一種菇嚟。因為就係食緊呢隻菇咧，好似食緊肉嘅味道咁樣。咁另外咧就係佢下面落咗啲肉末咁樣啦。跟住咧就係呢一條咧大條嘅
燒海參啦，刺身嚟嘅，爽爽彈彈啊！哇，呢個海參咧貴嘢嚟㗎，真係好食，超好食啊！海參咧係非常之依賴咧個醬汁咧去做調味，咁佢本身咧嗰個味道唔會話好出啦，咁所以咧個醬汁咧真係又係靈魂嚟嘅。呢個凍梨冰淇淋咧，成個雪糕都好靚啊！上面咧就有呢一個凍梨乾啦，酸酸甜甜依樣咁樣嘅。見到咧成個雪糕底咧係用咗凍梨去打啦，所以咧係打到一種咧麥芽糖嘅感覺，好特別，好食嘅。咁嚟緊農曆新年咧，大家咧都可以過嚟呢一度咧食飯啦。呢一度嘅菜品咧好精緻啦，而且每一道餸都好靚，食落去咧亦都係咧食到廚師嘅心思啊！因為咧真係好有心啦，同埋咧味道咧亦都係好好嘅。咁再加上咧佢有啲菜品咧都係好矜貴嘅啦，又有皮皮蝦啦、海參啦，又有咧呢個金元寶嘅豬肉凍。咁相信咧大家嚟個新年過嚟食咧都係非常之好意頭啊！耶！咁嚟緊農曆新年啦，先祝大家馬年快樂，馬到功成啊！咁今集先分享到呢度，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行行吃貨。